嗱，生命咧係一條時間線嘅，我哋永遠唔好活喺呢一條沉重嘅時間線裏面。好啦，咁咩叫時間線呢？時間線就係現在、過去、將來。我哋好多時候會將過去同埋將來或者現在嘅全部放喺一條沉重嘅時間線裏面，令到呢條時間線咧係亂咗嘅。咁點樣稱之為時間線呢？咁我講啲例子俾大家聽。譬如有啲人呢，佢話我好想去打牌，但係我又好怕輸錢。哎呀，唔係啊，其實我想去旅行好耐嘅，不過我又冇時間。嗱，其實佢一係就做咗佢，一係就停咗佢，唔好再諗。但係佢冇做或者唔做，咁我哋就會全部逼喺一條嘅時間線裏面，令到我哋會有好多唔同嘅煩惱啦，我會有好多唔同嘅思想啦，甚至乎咧，我會一念生一念咁樣，令到我所有想做而未做嘅話，我會不停咁樣好雜亂無章咁樣，令到我思想非常之複雜。做與唔做嘅都能夠讓時間線一件一件咁樣掹走，令到你嘅時間線變翻正常，自己個人變翻健康。其實喺我哋嘅日後，我諗喺我哋嘅時間線裏面，我哋第一時間要檢討仲有幾多喺裏面，然後我哋又決定兩個字嘅啫，do or die。好片記得俾朋友